大家好又大咯，咁今日咧，琴日咧我就去咗睇得嗰間微型嗰度買呢家 Man 12.8米 A95咯，佢係56S 增長特快嘅，有個微型標誌，呢度有個雷射標誌，14歲加0至3歲唔玩得。呢度有巴士圖案，試俾次開啦，開你架車。佢咧，因為咧佢呢架咧佢平時有啲 solar panel 嗰啲巴士咁樣，但 solar panel 嗰啲我已經有啦。但係咧，所以咧，大媽咧就唯有去揀一啲即係揀翻啲普通巴士，唔好揀 solar panel。俾睇啲。架車出咗嚟啦！哇！架車，佢係一啲廣告都冇交咯，真係。咁架車出咗嚟啦，個車轆係新嘅，但反而唔知點解咧？呢個我都係喺呢啲盒買嘅喎，明咪咧個轆咧咁推唔喐嘅，但呢個反而一推得快喎。我都唔知點解，咁佢就冇寫，佢係咪冇寫分廠啊？冇啊 YB9016車牌，56S。個車頂咧就係白色嘅，加 KMB 城市脈搏 Heartbeat of the City。咁佢個車轆同平時嗰啲都唔係好同。佢個車身咧個結構咧係個尾咧會高啲嘅，個底都係一樣，即係呢個咧會唔會升氣咯？唔知點解㗎。佢後邊嗰個細啲咯，嗰個路好明顯玻璃梯啦。KMB 呢個好靚啦，比較對比下，但係咧。呢架咧，佢呢架有寫分廠啊 ，U 廠，佢呢架冇。其實大致都一樣㗎啦，但係佢呢度有呢個唔知咩標誌，咩標誌？係咪九巴之友嗰啲？類似，應該係，但係佢側邊同呢架唔同。佢呢架咧，個轆咧唔一樣，因為你個轆尾轆同前轆、中間轆同埋尾轆都唔同嘅。佢呢個係咁嘅，佢呢個係咁嘅。可能呢架舊啲啊，呢架新啲可能未必一樣，冇分大細㗎。好，今集就先嚟到呢度啦。鍾意呢條片嘅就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